終於上咗船啦！因為好大風啦，所以咧就唔好喺船上面講嘢啦。咁我仲用 voice over 咁啊好少少。咁而家咧你睇到咧前面咧就係喺 Hornshaw Bay 附近嘅山脈。咁其實咧你可以睇到好靚下啦。我諗好多人嚟加拿大咧，中國移民或者香港移民咧，就主要中意咧就係因為呢度人少啲，咁所以咧人與人之間嘅空間會多咗好多。咁就無可厚非嘅，因為中國始終就有咁多人係咪啊？所以如果去到呢個地方咧係少人咧，就會覺得好靚啊，或者係心曠神怡少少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去嘅目的地咧，就會經過兩個島。咁呢兩個島咧上面都有人住。一個叫做 Bowen Island，另外一個就唔記得咗個叫咩名。咁但係咧如果喺上面住嗰啲人咧，就要搭船去。同埋咧如果你係上面有車咧，嗰條車就一定係留喺個島上面㗎啦，就好少人會，都有人會揸翻出嚟嘅，不過麻煩啲咯，你諗下。咁有人問我如果我住喺呢個島度，咁我點翻工啊？你諗你啦。如果你係做電腦嘅話，咁如果你間屋咧喺嗰度，你有呢個Starlink 嘅connection，或者你可以喺呢個屋企做啲 programming 啊，或者 networking 嘅嘢。如果你可以或者要做呢個7-Eleven 啊，或者係做呢個出入口，意思係出入口就係話你買啲嘢，島上啲居民要用嘅嘢，你可以買入嚟，跟住再賣翻出去，呢啲叫做做買賣嘅工作啦。咁我而家到啦，要揸車去間屋度啦，用呢個快速啦。咁你睇到揸車嘅途中咧就好多樹啊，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 highway 嚟嘅，環境幾優美㗎。即到咗其中一個海灘度啦，非常之靚。咁呢個海灘唔係沙灘嚟嘅，係一個石灘嚟嘅。咁但係咧對住咧對而家我後面咧就係呢個Vancouver Island。咁咧就非常之靚下嘅。咁呢個尤其是夏天咧可以游水嘅，但係冇救生員，咁所以危險就一定要靠你自己啦。各位你好，Happy July 1st， 呢個今日係加拿大國慶。咁咧，你有睇到我而家就坐喺呢個好靚嘅景呢個就係 Seashell。咁我哋屋企就喺呢度咧，就租咗個嗰啲叫做咩 B&B 咁樣，租幾人咁樣喺呢度玩下啦咁就可以睇到後面背景咧，非常之優美啊！啲海灘呢度因為呢個係我老婆租，所以我都唔清楚究竟幾多錢，我諗都要成，500-600蚊啦，500-600蚊一個 weekend 度咯。聽到話呢間屋咧就係 own by 一個我諗係一個中國人，因為咧我睇到佢裏面啲傢俬裏面有好多書咧係嗰啲叫做中文書嚟嘅，咁咧有啲《紅樓夢》啊。三國演義啊，咁我知道咧啲鋪位一定係中國人嚟，咁我就問我老婆咁究竟係咪中國人？佢話係啊，咁佢咧就喺另外又仲有一間屋咧喺度咧，就喺街尾度，咁呢間屋係 extra， 咁你好想而知你就知道應該係唔知幾多年前啦，或者係我都唔知道幾多年前就一個中國人，一家中國人喺度買咗間屋，咁咧就買兩間屋或者呢間屋度啦，咁咧就一間嚟咗嚟做呢個 B&B 咁樣嚟投資啦。樓下咧幾大呢間屋幾大下，樓下咧就租俾人，都係一個中國人，而家聽到佢講國語，所以都係一個 investment 嚟嘅。呢度大約係幾錢嘅？大約係我諗100萬到一間屋，同埋咧，記住，因為我而家新住喺個地方度咧係土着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咧有好多屋咧唔係買死嘅地方。
笪地，係通常都係呢個99年嘅 lease land 嚟嘅，咁即係好似香港咁lease land，但係呢個有個唔同嘅，香港嘅 lease land 就係話，如果你99年過期就會自己續，即係自己會續咯，即係自動會續。但係呢個唔係，呢度嘅 lease 真係咧係同呢個土著個 owner 咧係 lease 嘅。如果你好似我買咗間屋，但係lease 剩翻5年咧，咁你就好要問清楚啦，因為咧係好可能咧就叫你即刻搬㗎，話我唔再 lease 俾你啦，你要搬啊，咁間屋咁點啊？咁我教你諗你啦，你有你可以當賣翻俾佢又好，咁所以咧係如果你係如果買呢啲咁嘅土著地咧，BC 好多土著地㗎，所以睇清楚究竟係咪 lease land 或者係咪呢個 freehold。咁先等我倒轉。啱啱你睇到咧仰望啦，呢度有一個碑啦喺度，咁呢個就係 Seashell 個碑嚟嘅，咁就非常之優美。咁聽過去睇下啦。下面咧仲有個樓梯，咁我行落去就一個海灘嚟嘅，咁大約係百幾級樓梯啦。咁呢一間咧其實叫做佢哋話係waterfront 嘅屋嚟嘅。咁如果係喺Vancouver 要買間 waterfront 嘅屋咧，起碼要10幾萬，10幾個 million。呢度因為唔係喺 Vancouver， 呢度咧就喺其實我點樣講咧？應該話其實咧 Vancouver 同埋呢一區咧就係等於香港同埋珠海個距離。因為呢由呢個 Horse Bay 咧搭船嚟到呢個 Gibson 度咧，嗰個距離咧就係好似喺香港去澳門個距離。咁就你可以諗下，再由澳門揸車上去珠海度，嗰個叫做咩係咪九州咧嗰個位咧？咁就差唔多呢個位啦。咁咧就其實唔係好遠，你都知啦。如果話喺香港去珠海，而家唔係好遠啦，有條港珠澳大橋係嘛，20分鐘就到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因為你呢度加拿大係冇咁嘅能力去發展咯。你諗下距離咁近，一早起咗橋啦，唔係起咗橋，起隧道添啦已經。咁但係加拿大就冇咁嘅能力，冇咁嘅人力，或者係我都唔知道個原因係點樣樣。如果係中國人呢個區呢個 Delta 區咧 ，Vancouver、Whistler 到落翻嚟 Gibson 呢個3個位咧，就等於係等於廣州嘅香港、廣州同埋呢個澳門。呢三個都叫做三角區啊嘛，咁咧係叫做咩大三角啊？我唔記得咗，好似個咩大澳區係咪？我唔記得咗個名。如果你知道嘅，你可以話翻俾我聽。我唔記得咗。大灣區係咪？大灣區冇錯。咁如果你諗下喺大灣區咁嘅發展咧，如果喺中國嚟講咧，就已經係10幾個 million 嘅人已經住咗入嚟。嗱，呢度你好水原之就係我都唔係好明咯，冇發展咯去過，原因唔知道，原因係可能就係呢個政府係根本冇諗住發展，同埋冇錢發展，同埋發展又好貴，人少嘛，咁anyway，使一睇一睇呢個區先啦，要睇下。好我下一站咧會去第2間屋度，因為呢間屋咧就住做佢即係我老婆嚟先嘅，佢星期2已經嚟啦，所以佢已經住咗2、3、4，已經住咗幾日啦，所以今日要走，咁咧就下一站咧就會去我老婆一個表弟老婆嘅屋度住，咁就睇下究竟係咩嘅環境啦，我拍啲嘢俾你睇下先。咁好天氣咧，就最好就係捉下蟹啦。呢個蟹籠咧，大約係呢個50蚊到啦 ，Canadian Tire 買喺度。咁你買嚿雞髀咁啊抌落去咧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就用呢個爬出去，將抌喺嗰個前面個水位度，睇下個船嗰度咧。咁啊抌喺嗰度，咁過1個鐘頭翻返嚟咧，就應該有蟹嘅。
而家大約係晏晝呢個4點鐘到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位於一個海灘叫做 Roberts Creek 嘅一個海灘。咁其實呢個海灘咧就大有意思，因為係我老婆咧長大嘅一個地方嚟。呢個海灘咧，佢由細到大都喺度呢度游水啊，同屋企人呢度食野餐啊。總之喺呢度長大，佢到15歲。咁咧就佢有間屋喺喺條路上面咧，喺條上面嗰度有一間屋以前。咁咧就一笪地同埋一間屋啦，但係因為佢屋企人就離咗婚，爹哋媽咪咁，所以將間屋賣咗。咁你諗下，如果當時唔賣呢間屋咧，嗰間屋咧，而家嗰間屋肯定已經係值呢個大約1400萬到喎，我諗差唔多，即係差唔多10 million 啊，或者係冇10 million 咁多，我諗7個 million 有咯。係好可惜喺當年呢個大約係喺我諗30-40年前賣咗咯。嗰陣時佢哋已經覺得哇賺咗好抵嘅。咁你諗下，如果嗰陣時冇買到，咁而家會值幾多錢？海景即係唔係話喺 waterfront 嘅 property， 咁但係咧就喺呢個近咯。咁呢度每一間屋咧，而家咧差唔多90%咧都已經變做 B&B 或者係呢個旅遊區屋咯，租俾人哋住呢個weekend， 咁可以賺好多錢啊！咁我一陣咧就會去我個老婆個表弟個老婆嗰間 B&B 住，佢係好 nice 咁就話我有間 B&B 啊，你哋你橫掂 weekend 啦你嚟我度住1-2日啦，同我嚟屋企食飯咯，非常 nice 啊！即係咁，如果去到嗰度一陣間可以影翻啲俾你聽，佢 property 係究竟點樣咁咯。咁記住如果你中意我呢啲咁嘅生活小品嘅video，記住要點讚啊，同埋訂閱啦，等多啲人可以記住點讚，等多啲流量啦，等我可以暫時嚟講，我睇到叫70零個呢個 subscriber， 咁好似好少下咯。不過冇所謂啦，有嘅可能真係我呢啲咁嘅小品生活係冇乜人興趣咯，可能都唔知道，或者係因為我講廣東話啦，所以冇咁多人點讚或者係訂閱啦。我見到有啲咧講呢個普通話咧有好多流量，咁可能因為多普通話嘅中國人啦，咁當然啦係好可惜啊，因為我喺呢個香港長大，所以學唔到好嘅普通話，講到呢個唔鹹唔淡。我試過一次講普通話啦，但係真係講到嗰咧，我條脷捲晒我都搞唔掂咯，咁仲要俾人笑添，咁所以就或者下次我練習好啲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普通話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係時間啦，我而家爬出去就準備攞我隻蟹籠，希望可以捉到幾隻蟹啦。我捉咗4隻大蟹，每一隻咧都有10蚊紙咁長嘅，咁可以清蒸大閘蟹。